TK 109,888蚊 TK 109,888，睇下攞成日嘅尺寸，攞成嘅尺寸係卡4.5mm， 4.5mm， 卡4.5mm， 圓形㗎，圓形嘅弧形嘅4.5mm， 厚度佢卡唔到，因為蛋面佢鑲咗戒指，佢卡唔到佢攞石嘅厚度。4.5mm， 度係卡，你又當佢4mm就 OK 㗎啦。TK 109,888蚊，你買到粒蛋面啊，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呢個世界係唔會出現㗎。蛋面，你知唔知蛋面係好貴啊？4mm， 你當佢4mm貨。呢個日常戴咧完全就冇問題，因為咧呢個就係日常。你買隻銀戒指啊，都要幾千，都要成1000蚊啦。你嘅你普普通通幾百蚊啊，唔好玩啊！蛋面嚟嘅翡翠啊，正冰係嘛？正冰。你當正冰咧，其實都差唔多高冰啊。係啊，你又當佢正冰就 OK 噶，我都唔講高冰噶啦。888蚊咋？點買啊？唔係水晶嚟㗎嗰粒，呢粒係正冰嚟嘅，大佬啊！加一啊，孭住。記得要加一。孭住加一啊！呢個你要嚟拼其他啲戒指戴咧係超級靚。你知唔知你能夠嘅888蚊買到個蛋面係好抵嘅？你哋喺自己屋企度買嗰啲手鏈，求其戴都抵。只有5個名額，以俾錢為準，888俾錢為準。妖姐3週年快樂，自己唔攞翻啲靚嘢出嚟，真係3週年快樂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即係唔攞翻啲靚嘢出嚟撐你就變得即係如果大家知㗎啲朋友仔咧，你會知道咩叫蛋面啊？蛋面啊！蛋面係好貴㗎。你哋可以問聲 U 姐，佢自己手上嗰粒蛋面賣咗幾多錢？佢哋唔知，佢哋成日問我阿 U 姐有冇你戴緊嗰啲嘢？其實唔肯定唔係888啦，大佬啊！嗱，翡翠嚟㗎呢一粒，蛋面嚟㗎，呢個都係屬於係冰嚟㗎，咪就係咯。呢啲冇可能㗎，冇可能㗎。呢粒近乎係玻璃啊！如果你同我講話呢啲係幾百蚊咧，或者幾千蚊咧，係冇可能。唔好意思，冇啊，冇可能㗎！呢個世界唔會我戴緊呢啲戒，即係幾千蚊嘅，真係冇可能㗎。嗱，係啊，今晚你哋想要呢啲嘅，你哋就等住後邊帝王6級別嘅翡翠玻璃種。準備好預算，準備好錢，呢啲人參咧一隻就夠。或者你真係好想要呢啲嘅，你可以直接inbox 我哋嘅小幫手。你話我想揾子琪傾呢啲，你哋都知呢啲翡翠唔好可能平嘅，呢啲喐唔喐都要去到我講嘅係賣價都係6位數，唔係開價。開價嘅話更加誇張啊！前嗰排喺保利拍賣會先成交咗一條1.6個億嘅翡翠珠鏈，加埋佣金2個億，2個億。翡翠嘅價錢係無限㗎，知唔知道？無限之大啊！無限之大啊！嚟，所以如果識貨朋友仔一定要買蛋面，一定嗱，你留意下咧，福瓜蛋面啊，平安扣啊，同埋你留意下咧，一做戒指咧，呢一啲咧基本上一粒咧就恆久㗎啦，永久啊，係永久保值啊！即係一粒呢啲嘢咧係永久保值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如果唔靚係做唔到蛋面㗎嘛。係咪要勁嘅？要唔要啊？哇！可以唔賣，但係一定要睇，即係引人啦，好靚啊！個人好衰㗎嗬，真係好靚。有姐心裏邊啊，子琪點解你咁衰㗎？真係好衰！你知唔知呢條友佢頭先唔俾我戴，又唔俾我買，靚到不得了。我唔知係乜嘢啊！其實呢家咧，我自己咧，我覺得唔需要一定要戴手鐲嘅。其實我覺得戴呢啲手串咧，仲靚過手鐲。死啦！靚到嚇死人！靚到爆燈啊！嗰啲冰到咧起晒膠啊！阿小幫手都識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起形膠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佢識㗎？起形膠。阿小幫手呢個係咩嚟㗎？佢望一望就識講。羅賓起形膠。呢條羅賓呢個係咪叫果綠啊？係啊，果綠。羅賓果綠起形膠，果洋綠起形膠。高品質嘅一條翡翠手鏈，果洋綠色有種有色，要高貨嘅。我今日就同你哋講。你要有種，佢有種。係冰到反光，真係冰到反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避光俾你哋睇。係啊，俾嚟啦喎。睇住啦喎，飛機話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只係對唔住你哋啊，對唔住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唔係想反光啊，哇！唔係因為佢唔靚所以反光，係因為佢太靚所以反光。你睇光度，見唔見啊？中唔中意？話俾我知，中唔中意？嗱，你如果中意，打個中意先。
唔中意咁，我哋就唔傾噶啦。靚到咁啊，冰度夠唔夠冰？起唔起型夠唔夠高級？梗係夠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所有嘅姐姐，所有嘅朋友，呢一條翡翠手鏈啊，真係一粒珠仔都唔平噶。今日咧，優姐3週年慶，只係準備咗25標勁爆高貨俾你哋，嚇死你啊！可唔可以自己攞翻屋企咧？睇你哋自己，呢度得4條，一共就係4條。你俾多第5條咧，我都發唔到貨俾你。好靚！你哋想傾價嘅，想知道價嘅，想要嘅，你唔好考慮價錢先，你打個1先。